哇！你坐得咁舒服嘅？你知唔知呢張凳邊個坐過㗎？唔知喎。我諗係唐迪生坐過呢張凳啦，你嗰張會唔會係金庸坐過嘅咧？唔出奇㗎。哇！感受下啲文化氣息先。咁你想唔想瞓埋嗰張牀邊個瞓過咧？翁靜晶，危險人物2.0。Hello， 大家奇案會嘅會員，咁咧就我哋成日都會有一啲聚會啦，因為我哋成立咗奇案會啦。咁我哋需要一個好大嘅地方，每一次可能都有200人或者以上嘅。咁你睇到呢度啦，就熟口熟面啦，龍華飯店啊，其實佢係龍華酒店嚟嘅。佢1938年咧就已經喺香港就開㗎啦。咁一陣間我會帶你周圍去睇下。首先咧，我哋睇下，如果我哋聚會嘅時候可以做 barbecue 嘅嗱呢度嗱，咁咧就我哋可以咧做燒烤啦，又可以食嗰啲經典嘅酒席啦。又可以做素菜啦，咁我諗咧就乜嘢都試下啦，因為我哋人多嘛。咁呢度呢個位咧，你睇呢間屋仔咧入邊，佢其實都我哋可以咧燒完啲嘢食咧，就喺入邊呢度食啦。咁佢可以燒烤喺出邊呢個地方。咁喺呢度執好晒，佢整好晒咧，佢其實呢個地方幾大嘅。咁好多會員就話可唔可以帶細蚊仔？咁呢度就可以咯，即係我哋有某啲嘅活動咧，譬如係燒烤啊。家庭式嗰啲，即係唔係傳統坐喺度嘅酒席咧，咁我覺得係可以帶小朋友嚟嘅。你睇下嗱，嗰度有啲細蚊仔玩嘅嘢啦，入邊仲有一個動物嘅地方㗎，佢仲有幾隻動物㗎。龍華飯店咧，我細個嗰陣時咧，即係我大概7、8歲嘅時咧，已經有嚟㗎啦。嗰陣時我記得係有馬騮啦，有孔雀啦，有好多嘢㗎。咁香港其實都係比較少。除咗呢度之外，以前就仲有雍雅山房啦、容龍別墅啦。咁而家你見到都好多冇晒啦，而家剩翻都係龍華㗎咋，咁所以咧要珍惜咯。呢度多功能啊，呢度嗱，你睇下可以咧有酒吧添啊，你睇下。哇，成個酒吧㗎嗱，我哋呢度都可以做活動啦。其實佢而家呢度人咧就比較少嘅，即係啲客人比較少，因為嗰個老闆啦、兩公婆佢哋都年紀大啦，咁啊即係叫做放慢咗腳步啦，咁但係咧，如果呢度我哋要嚟呢度開會啊，要嚟呢度做活動咧，絕對冇問題嘅。鐘太我 friend 嚟嘅咧，佢企喺嗰度陪緊我哋啊。你睇見咧，其實佢建設咗好多嘢嘅，咁但係咧就好多時候咧，就你諗咗個諗法之後咧，跟住落去咧個跟進咧，都係要嘥好多嘅營運嘅心思啊。咁我哋如果攞嚟做奇案會咧，閱讀啊，或者係整一啲手作嘅嘢啊，我哋因為人多啊，我哋嗰個會其實有幾千人啊，咁所以我哋做乜都得啦，基本上就係咁，我哋要諗下到時想玩啲咩咯。咁我有咗呢個 idea，龍華呢度可以攞嚟用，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就要諗咯。咁啊，上面嗰度傳統餐廳啊，嚟睇下嗱。喂，係咪睇咗動物園先啊？今日咧，阿大佬 B 又跟我嚟嘅，唔好再叫做大佬 B，佢叫做呂善平啊 Brenda， 喂，快啲嚟。你呢度有動物園嘅係嘛？係啊，我自己你7、8歲嚟過嘛？我7、8歲都嚟過。 7到8歲，你知而家啲人聽嘢咧，我就即係我話8、9年咧，佢哋就8年啫嘛係嘛？7、8年就變咗 OK。你呢度係7歲8歲？係啊。OK。係啊。嗰陣時我有孔雀嘅，唔知而家。而家不如我哋睇咗動物園先，定係睇咗酒樓先啊？不如睇下行上去有啲咩見到啊？其實都幾涼啊呢度，唔熱嗰度好啦，佢樹多啊，係嘛？係啊。前人種樹，後人享福啊！嗱，呢啲就係即係咁講。而家你見到咧，好似咩？以前容龍別墅、雍雅山房，以前九龍塘仲有一個地方㗎。就喺九龍塘啲學校區咧，又係有一個咁樣嘅園林嘅地方食嘢嘅。嗰個叫咩名啊？你一定未出世啦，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喺九龍塘啊，即係我問下鐘太太記唔記得？以前有好多咁樣樣嘅，係完全而家冇晒㗎啦。咁所以咧就龍華咧，我諗要真係珍惜咯。係啊。係咪即係唔好等到？仲有一個咩地方啊？虎豹別墅啊，嗰啲都仲有一個叫做咩煙啊，沙田欣啊，係沙田欣都冇賣啦最近。沙田欣都係咁樣一個園林嘅地方咧，你可以喺嗰度食嗰啲印尼嗰啲叫沙爹啊，燒烤串燒嗰啲，串燒嗰啲乜嘢都冇晒。講起嚟，其實我哋可以喺度叫阿鐘太做嗰個印尼沙爹喎，做翻沙田欣冇咗嗰啲嘢都得喎。係啊，都可以喎，傾下喎嚇。好啦，咁不如我哋繼續行啦，睇下有啲咩動物同埋嘢食啦。
大家睇下我身後呢一個咧，都係一個舞台嚟㗎。如果需要一啲室外嘅活動，例如打下太極、耍下功夫，又或者跳下舞咁樣，都幾適合㗎。行俾你哋睇。呢一度咧都有個 L 型嘅位置，咁而家就係一個水池嚟嘅。咁但係如果咧封咗板之後咧，就可以做到一個幾大嘅舞台㗎啦。咁就又有轉彎位，又有 T 台咁樣，都幾適合影相同埋做 show 㗎。呢度都唔使介紹啦，成個傳統中國餐廳咁樣啦，你睇下，真係嚇。呢度最標誌性嘅位置，佢其實好大嘅，你睇下呢度入邊一圍啦。即係我哋點解會覺得我哋今次淨係做到18圍咧？因為你唔想分開晒啲人坐係嘛？係啊，我想大家集中啲，同埋多啲時間同你互動影相。咁所以我諗我哋每次嗰個規模就係200人到就應該啱啱好㗎啦。OK， 因為其實呢度500人都得啊嘛，但係你要擺啲人喺唔同嘅地方就係啊，好係嘛？冇錯。即係嗱，呢度有一個廳啦，你睇下，哇！呢個廳咁多鐘嘅喂，係因為鐘太好多鐘啊，睇下。哇！呢度首先有個舞台，咁就呢度唱歌跳舞又得。我見好似好多記者會都喺度搞過。喺呢度咩？係啊。哦，係喎，佢有晒啲音響嗰啲嘢喎。OK 係啊，有個台呢度。小型嗰啲咧。係咯。你鐘太咁多鐘嘅，係咪你因為姓鐘啊？嚇咁多嘅，全部都係嘅。呢度都好大地方啦，呢度好大地方。咁但係嗰邊嗰個大就更加大啦。呢個就係我哋嚟緊活動會擺嘅地方啦。哦，幾好喎呢度，夠大啦。因為有陣時咧，我哋會喺樓上，佢樓上又有一個咁樣嘅廳嘅，係喺2樓嗰度啊。其實佢呢度係每一個空間都係有個台喺度㗎，係咪？咁就可以做演講同埋做活動係幾好啊！睇下先。呢個邊個嚟㗎？係喎，鐘檸檬，邊個叫鐘檸檬啊？鐘鑑檸哦，大喎！你自己睇下似唔似鐘檸檬？係咪鐘生啊？呢個係咪你老公嚟㗎？佢叫鐘鑑檸，我點解讀到鐘檸檬嘅？英國音樂學院榮銜報章報導，嗱嗰個年代考到英國音樂學院唔簡單啊！啊，哇，好多相喎，真係！我今日帶你哋去睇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呢個地方咧係要中生中太嘅好朋友咧先至可以去嘅。咁我咧就幾十年前咧都嚟過嘅。雖然我好後生啊，就係嗰陣時我媽抱住我嚟㗎，就係幾十年前。咁咧就佢係一間酒店嚟嘅。咁你知道邊個係金庸嗎？知道，就係寫小説嗰個咧，寫《神雕俠侶》啊，《射雕英雄傳》啊，就係佢寫㗎啦。你知唔知佢啲書喺邊度寫㗎？就係要專登 book 呢度寫嘅喎，係喺度攞靈感係嘛？冇錯啦，佢喺度寫嘅。咁以前呢一度咧，基本上係連水都冇自來水嘅，係要攞水上去煲咗啲熱水俾佢嘅。係。咁啊煲咗俾佢沖涼啊食嘅，咁啊係要行上去㗎啦。呢度咧就係傳說中嘅龍華酒店。點解佢會叫龍華酒店？佢唔係一個龍華酒樓，佢唔係龍華飯店，佢係龍華酒店。因為呢一個係一個酒店，佢係有牌照嘅酒店嚟嘅。咁我而家帶你睇下啦，呢度就係啦，上嚟睇下啦，冇人睇過㗎啦，秘密啦嗱。嗱，而家啲嘢係冇喐過，全部都係1938年嘅嘢嚟㗎，定咗格㗎嚇。嗱，呢個咧就係龍華酒店啦。你將佢用翻你少少一啲嘅幻想，全部倒翻轉頭去到1938年。你睇下嗱，嚟到呢度有個管房嚇，咁啊俾條鎖匙你，咁你先入嚟啦。嗱，呢個第一間房，嗱，呢間房係執得比較好啲嘅。呢個房咧，你見到啲門都係有少少換咗啦，有啲沖涼缸嗰啲就整咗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俾你幻想下。當時金庸先生喺度寫稿係點樣樣啦？你睇呢啲水晶燈都係嗰陣時嘅，你睇下嗱。因為以前沙田咧真係比較寧靜啲嘅，咁啊鳥語花香同埋依山嘅，咁再加上嗰陣時未開發啦，未有新市鎮啦，所以當時係得沙田龍華呢一間酒店嘅啫。你錯啦，妹，你真係太年青啦！以前仲有一間叫沙田酒店，仲有間好似華爾登酒店啊。以前啊，嗰啲邵氏公司嗰啲大明星同埋大導演啊，就係去嗰啲酒店度見面㗎。哦，你有冇去過咧？係啦，以前嘅嘢啦，呢啲係阿師傅啊，劉師傅啊。係。以前嗰陣時，我識佢嘅時候咧，都應該係講
1980幾年嘅時候啊，80年嘅時候嗰陣時仲有嗰兩間酒店㗎，好似叫華爾登同埋呢個沙田酒店有兩間嘅。咁但係嗰啲咧就係近住個路口嘅，即係近住九龍路口嘅。呢個就入啲，呢個係園林式嘅。咁所以寫書就要揀呢度咯。當然啦，嗱，喂呢度咧我整翻復古啊！你睇下啲龍頭，等佢整翻啲復古，咪先？佢係復古定係本來係咁㗎？問下先。鐘太啊，嗰啲龍頭本來係咁嘅定復古㗎？以前都係咁。嚇！以前都係咁㗎。啲浴缸係換咗。哦，即係換咗個浴缸，但係呢啲係以前都係咁嘅。係喎，唔係復古㗎，係古㗎。你睇下，佢有磨損嘅跡象㗎，你睇下。係。你睇下，佢唔係復古嘅，係古㗎。你睇下啲嘢磨損晒㗎，你望下。係喎，睇下先。咦，係喎，個膠條係爛嘅，新生鏽。哇，真係正喎！行出去睇下先。唔知仲有冇水嘅咧？咪搞啦你！水啊！喂，喺點解你喺嗰度嚟㗎？係啊，喺嗰度啊！有咧先。哦，鐘太講，哎有你睇下呢個門牌，呢個門牌，誒攞出嚟先。哎呀，係啊。哦，即係呢？以前嗰啲房間 number。哦。但係好多人而家甩咗啊嘛，咁呢啲就係有錢嗰啲先要住呢度，可能就係10幾蚊啊。跟住先至一晚啊，咁跟住如果冇錢嗰啲就住美房。哦，後邊有美房，即係新馬師曾啊、金庸啊、唐迪生啊就住呢度嘅，後邊就美房。美房點嘅樣啊？係咁，美房而家都好亂，係啊。哦，都唔差嘅喎。係啊。哇！呢個美房都全部堆滿晒啦喎。美房係細啲嘅，美房係冇自己嘅浴室嘅。冇，有一個係公眾。我有公用嘅，咁美房同套房嘅分別就係咁樣。嚟睇下，你過嚟睇下。你睇下嗱，呢啲係以前嗰啲經典嗰啲畫，你望下。以前好興嘅，你睇下。浮雕嚟㗎。呢啲係叫做貝殼畫，貝殼啊。嗰個貝母係叫做 Mother of Pearl，即係珍珠的媽媽。咁係用嗰個貝母嚟整，好似以前好多古董家私咧。閃閃令嗰啲咧，喺嗰啲酸枝家私嗰度就係呢啲貝母嚟嘅。你睇嗱，即個電視機嗱，認知道呢個電視機啦啩？要扭嘅。嗱呢個電視機我估係黑白嘅添啊，呢個。嗯。有牌子嘅噃。係啊，以前嘅電視機啊嗱。嗱呢啲玻璃台啊，呢個應該係咪擴音器定咩嚟嘅咧？呢個。喇叭嚟嘅，喇叭嚟嘅嗱。以前咧嗱呢間房啊嗱都有啲熱。呢間房係邊個喺度錄音啊？新馬仔喺度錄音㗎。係。新馬師曾啊，我哋嘅大紅伶新馬師曾啊，佢就喺呢度錄音啊，夠靜啊嘛。嗱個天花板咧係太平地氈設計嘅，因為個天花板咧都要隔音嘅。你哋望下個天花板啊，嗱呢啲燈你睇呢啲燈，呢啲燈全部都係嗰啲50、60年代嗰啲燈嘅樣嚟㗎。呢個櫃你睇呢個櫃，以前咧我哋細個嗰陣時屋企係呢啲咁嘅櫃㗎。啲杯櫃係要放呢度嘅，阿嫲屋企係咁嘅。就係呢啲咁嘅玻璃櫃，好叻㗎啦，有得 display 喺入邊呢啲。哇！呢啲玻璃杯當時呢個工藝係好靚好高級啊！呢啲玻璃杯可以攞嚟飲香檳，又可以攞嚟擺一個雪糕球喺入邊㗎。係啊，食啫喱嗰啲。係啊，係咪好得意啊？嗯。哇！呢個都經典啦，呢個你睇下，呢個都好經典啦，呢個。呢個冇見過，呢啲係啲手提嘅燈，手提燈嚟啊！夾萬啊，夾萬啊！呢個得意啊！你睇下，呢個係古老夾萬嚟㗎，你睇下入邊。哇！睇下幾得意。呢啲好重㗎，而家啲夾萬咧咁嘅 size 咧搬得走啦，搬得走呢啲搬唔到，好難搬，重啊嘛。嗱，我就咁樣建議嘅，因為咧上面仲有個藏書角啊，都舊書嘅。其實阿鐘太應該攞呢度咧考慮一下咧，係咪做一個龍畫博物館咯？嗯，應該好多人想睇啊。係啊，好多人想睇啊，因為入邊你而家我哋望到好多嘢都好，即係1938年到而家有啲嘢未喐過。嗱，呢個咩嚟嘅咧？嗱，呢個應該係咪天花板嗰啲個通風？我睇呢個係擺鎖匙嗰個嘢嚟㗎嗰陣時。哦，係喎，門口擺鎖匙嗰個嘢嚟㗎，即係擺鎖匙佢同埋。一陣間先講俾你聽咩嚟㗎？你講俾我聽，你快啲嚟講俾我聽咩嚟㗎？呢個。唔係啊，呢個咧其實咧以前放餐牌嗰啲餐單，咁每一格咧都放咗嗰啲飛仔，所以一陣間係下邊仲有一個。放餐單嘅。係，即係嗰啲食乜嘢，譬如紅燒魚架，全部一個個卡仔擺落去。咁嗰啲人好似執藥咁啊，係執翻出。嗱，天花板啊，嗱你天花板。係咯，仲有通風添。天花板通風，我就估係嗰啲即係做擺鎖匙嗰啲帳房嗰啲鎖匙咯。係冇咁多間房啊。咁就係咯，我諗緊。係啊。但係就有咁多台客啦。唔係，成個餐牌嗰啲餐都喺呢度。
一陣間我帶你落去。一陣帶我哋去睇。逐美才睇係啦，咁啊，仲有呢度咧，其實咧仲有好多名人嘅，原來唐迪生啊、胡文新啊胡文新啊，咁咧就紅線女紅線女陳寶珠全部喺度錄嗰啲音嘅，唱歌啲錄音，同埋咧原來新馬師曾嗰個幸運唱片公司啊，都係呢度嚟嘅。即係呢度係好音樂化，因為佢哋做晒好好嘅隔音，係嘛？就係所以係咁樣。我哋而家上去睇藏書閣，好勁啊！喂，哇！你睇下，哇好多書啊，但係亦都有好多樂器嘅，呢個嘢好耐冇見啦。你知唔知？我唔識喎。嗱，呢個你唔識係咩話？估下，你估啊？同你做嗰行有關嘅，以前你做相機、唔係？你以前咧教人哋化妝箱，係呢個化妝箱嚟㗎呢個嗱，未見過啊？哇，未見過。嗱呢個化妝箱嚟，佢入邊咧應該仲有一格，入邊應該仲有一格嘢咧，喺細細格嘅，喺呢度有一格擺面嘅，咁吸落去嘅。嗱你睇下化妝箱啊，仲可以有埋鏡啊，係嘛？哦，你唔知啊？唔知啊，完全冇見過啊。你睇嗱咁樣嘅。化妝箱嚟㗎嗱，以前去旅行啊，攞住一個咁嘅嘢上飛機嘅啲明星。嗱，我哋估呢個咩嚟嘅？頭先講咗俾你聽㗎啦。如果我唔講俾你聽，你估唔估到呢個係打字機啊？我唔覺得係打字機。睇下先。打字機你撳呢兩邊。係。咦？喂，開得有啲。你要識得開先得嘅，你係咪啊？俾佢估中咗。嗱，我呢啲係古代嘅人嚟嘅。我係古代嘅人嚟㗎，我乜嘢都知嘅。係咪啊？我都話打字機嚟㗎啦。哇！跟住係咪咁樣擺翻埋去啊？係。哦。你擁翻佢過嚟啲先，如果唔係佢閂唔到嘅陣間嗱，要撳呢個嘢咁樣過嚟㗎啦。識得用嘅證明啦，要擺翻好佢啱啱好個位，如果咪閂唔翻嘅。OK。咁如果打錯字係點㗎？呢個嘢咧係呢個嘢係全新嘅添啊，話俾你聽先驚啊！打錯字咪要塗改液去塗咗佢咯。後來再出嘅時候就出咗啲可以塗改嘅帶咯。哦，咁樣咯，但係咁閂翻埋佢啦。好。OK，擺翻嗰個化妝箱上先。嗱，係咪好勁啊？嗱，係咪要整個龍華博物館啊？你話？哇！真係逐樣嘢都有排講。原來你都唔知呢啲係咩啊？唔知道喎。好多嘢啊！哇！佢哋嗰啲樂器啊，啲大提琴犀利啊！你睇呢啲，嗱呢啲我就唔識啦，真係呢啲我唔扮識啦。呢啲隨便一樣而家擺上網都應該好多人想要。嗱呢啲咧全部都係莫扎特嗰啲舊書嚟嘅，你睇唔睇到啊？呢啲係舊書啊，見到啊！你好似我媽咁樣啊，儲埋晒啲唔飲得嘅。嗰日我哋試一支，哇！飲完之後嘔啊，即刻。今次呢個我識啦，因為我都仲用過 cassette 帶嘅，呢一個大牌子嚟㗎，入落呢度仲可以扭大扭細聲。今次我都餵翻次啦。呢個咩嚟㗎？呢個梗係環保袋啦。哦，幾好喎！其實活動嗰日我哋都可能有啲紀念品，同埋大家可能買書㗎嘛。有需要嘅話，鐘太話送俾我哋啊。哇，好啊好啊，幾好啊！你睇下，咦唔錯喎呢個。質地係靚㗎喎呢個。有紀念品喎。冇錯。好，咁一於係咁話，到時佢有冇咁多個啊？我哋100幾人喎。應該 OK 嘅，陣間問清楚鐘太先。好啊好啊，咦咁我哋第一次參加就最着數啦，我整唔翻啦，你整啊。咁行啦。好。喂，好嚟個快嘅。咦呢個咩嚟㗎？哦打卡機。幾好嘢。唔衰啦。係咪好得意啊？俾你想揾到上嚟。Hello。我哋其實小提琴有成幾百隻啊！嚇？哇400幾個500個。嚇？幾百隻小提琴都有，大提琴、小提琴、中提琴啊，中樂又有，西樂又有。你打算點啊咁？鼓又有。唔係，其實之前我哋呢度有教音樂㗎嘛。我教人嘅，可以喺度開音樂班。係啊，開音樂班，跟住呢啲咧，其實嗰時就係送俾嗰啲即係收入少啦，佢又買唔起琴啊，咁我哋都送啲琴俾佢。啊，咁即係其實如果呢度啲人就腳到嘅話，可以喺度學呢個小提琴嘅喎。你有晒小提琴喎，你成棟都係。仲有好多鋼琴，有好多鋼琴添。帶你去隔離嗰間房睇。哇！好多打卡景喎。哇 ！Hello。嗱，呢個係我哋見到嘅第一隻動物啦。呢個可以叫佢出嚟。唔好搞佢啦！你唔好搞佢啦！你叫佢。係咪想出嚟啊？係咪啊？會唔會逃走㗎？噔啊！ Hello， 妹妹。哇，好聽話。妹妹，你識唔識講嘢啊？妹妹。嗱，因為我哋嚟啊，你先有得出嚟啫。哇，
哇，岌頭啊！我哋嚟嘅先有得出嚟係咪啊？係唔係？係咧，hello，我屋企都有2隻嘅，好嘈嘅。我每一次做危險人物，佢就喺度叫救命，叫收工啦，收工啦。啊！哇！呢個過嚟喎，嗱，收工啦，係咪啊？嗱，我識你哋啲朋友啊，一到5點半就叫收工啊，你會唔會咁啊？嚇！妹妹你好嘛？試下握手先，好犀利啊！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好啊！呢個金鈴廳啊嗱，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我啱啱識你嗰陣時咧，嗰係有幾多年啊？應該差唔多30年前，30年前啊。30年前咧，嗰陣時我喺度開過一個細細哋嘅生日會嘅，你記唔記得？就係呢度啊。係咯，嗰時搞咗一單好大單嘅嘢出嚟嘅。點樣咧？就因為咧，我就有一班新加坡朋友，我諗我哋係12人咁樣一圍嘅。係啊，冇錯。係跟住你就問我食乜嘢？我話嚟呢度梗係要食乳鴿啦。咁啊好啦，咁食咩乳鴿？你咩乳鴿叻啊？咁啊你有隻燒乳鴿，係啊，跟住咧就係豉油鴿，仲有滷水鴿。係啦，咁我就話：咦，咁我點樣選擇咧？咁啊唔使選擇啦，一人食3隻，你記唔記得？係啊。12個人，每人食3隻鴿。係啊，3個味全部試晒。結果係好大鑊，跟住冇人食得晒，你記唔記得？跟住佢仲有咧，撈尾嗰陣時咧，你仲有嗰啲鴿蛋甜品啊。係冇錯，係。嗰個鴿蛋甜品係最好食㗎。係啊。哇！真係呢度其實有好多好嘢食。嗱，龍華始終最出名就係乳鴿。係冇錯。仲有咩啊？仲有鴿蛋咯。其實鴿蛋咧係香港冇乜其他地方有嘅，得呢度有嘅。係咯，就係咯，其實唔同類型整嘅鴿蛋都好食㗎啦。鴿蛋糖水啊，同埋椒鹽鴿蛋啊，竹笙排鴿蛋啊，都好。竹笙排鴿蛋啊？係啊，鴿蛋同埋冇膽固醇啊，零膽固醇。係咩？係啊。鴿蛋冇膽固醇。佢越煮越即係變成好似啫喱咁啊。係咩？煮出嚟㗎，係啊。哇！要下次真係又要嚟試下先。係啊，你嗰日嚟嗰時，你就要整啲鴿蛋糖水俾你食。好啊，多謝晒。嗱，呢間房我都回味下啦。嗰次咧就係12個人新加坡過嚟嘅。係。食咗每人3隻乳鴿之後，真係畢生難忘。因為其實我哋係大家唔使叫一人一隻嘅，咁所以就好大件事啦。鐘太係好好人啊，即係又係都係算請我咁樣嗰次，嚟睇下。我嗰次坐喺邊啊？我嗰次好似係坐嗰間房。坐呢邊，坐呢度。我嗰次坐呢間房嘅，應該係呢間房。都係呢間房，係咯。哇！你其實呢度啲每一間房都好大間。係啊。哦。哇！我都識咗你30年啦。係啊，幾快啊！係咯，就係咯。你都咁精神。係咯，但係我有一樣嘢都其實想問下你嘅，順便我哋而家喺度。我識咗你30年，但係我從來未做過你律師嘅喎。係啊，都有。我點樣做你律師？我介紹咗張，但係嗰時我未喺呢間律師樓做噶嘛。係啊，你介紹嗰個律師俾我。但係我自己冇做過你律師嘅喎。冇。但係阿張律師佢幫你係嗰陣時就因為有人霸你啲地啊。到而家都未搞掂。係啊，因為係出邊啲人霸晒你啲地，係嘛？得而家都仲係霸你啲地。咁你而家仲有冇同阿張律師聯絡㗎？冇啦，呢排冇啊。呢排冇。咁啊嗱，因為點解咧？我講件事俾你聽啊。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有個人咧叫永麗園個楊太。係啊，記得。佢咧就揾一個叫余麗莎嘅人咧，就開咗個網台嚟攻擊。咁佢就話咧，你話俾佢聽咧，我收咗你2000萬律師費。邊有啊？係黐線嘅事情。咁話我收咗你2000萬律師費。你2000蚊都冇收過。我2000蚊都冇收過，係佢話我收咗你2000萬律師費，仲要乜嘢都冇做過。唔係啊。係啊，就係咁，就會好大個貼咗你龍華飯店老闆娘向我哭訴啊！話翁靜晶呃咗你2000萬律師費。哇，咁都有嘅。係啊，所以今次趁呢個機會，我就問下你啦。係真係冇嘅，真係冇。咪就係咯，黐線嗰啲人，佢因為我得罪人，你知唔知啊？我得罪咗一個食肉嘅法師，一個和尚，佢食沙爹雞，所以就一路追晒我。但係佢真係太過低估我哋嘅友誼喎。係啊，但係我哋真係你真係1毫子都冇收過。唔係話咯，就係話咯。你真係介紹個律師俾我哋。我介紹咗張律師俾你，因為嗰時張律師佢都幫我手打定位置，冇收我錢啊嘛。係啊。咁我諗佢介紹佢俾你，佢就再介紹咗個大律師俾你，我問過佢嘅。係咯，咪就都係咁樣。係咯，所以就但係我係冇收過你錢㗎嘛。冇。所以佢話我呃咗你2000萬。冇，絕對冇。咁啊就真係咁樣就即係唔啱啊。係唔啱啊！真係所以。因為你真係即係我哋識咁耐，你真係。即係你一路都即係一路都好幫我，但係你真係1毫子都冇話收。有時我經過委員，有時問下呢啲嘢啊，你從嚟都冇話
有問乜嘢你都即刻回答我哋啲乜嘢，從來都冇話要收錢。就係咯，我係一個最唔現實嘅人，同你差唔多㗎。係啊，你都係咁㗎啦，我哋呢一擔擔嘅真係唔識得講錢，你知唔知啊？都係一啲叫文化藝術啊啲咁嘅嘢。係啊係啊係。唉，咩人都有，算啦，咁咪唉，總之嗱，而家你自己聽啦嗱。係啊，真係唔係真係呢個係事實嚟㗎，即係我哋唔會講大話。佢貼咗雞乸咁大隻字啊！係啊係啊，話龍華飯店老闆娘啊，我都冇2000萬。有都唔會俾女人呃啦，有都網上情緣啦，係嘛？就俾我呃2000萬，我仲老過你，唔好玩啦！嗱，細路女，阿鐘太有啲嘢講俾你聽，你知唔知呢度以前係咩地方啊？唔知哦，呢個啊係日軍侵略香港嗰陣時咧，呢個位置係馬房嚟㗎，日軍嘅馬房嚟㗎。咁啊隔離嗰度咧就係日軍嘅總嘅司令部。哇！日軍總司令部，日軍馬房，係啊，新界區嘅總司令部。咁呢度就好係有馬嘅馬房。咁嗰陣時有冇酒店㗎？嗰陣時咪就有呢間酒店咯，所以佢哋咪就霸佔呢度咯。哦，就因為呢度沙田最靚，最靚得我哋呢一間叫四方樓。咁啊，你望到出邊嗰個樣四四方方，同埋呢個沙田區係唯一一間嘅酒店嚟嘅。而家你想象咁多村屋係冇嘅嗰陣時，嗰陣時佢係好大片嘅土地，全部都係對面係海嚟噶嘛，係海嚟㗎。咁啊就係呢邊就山嚟噶嘛，係風景係好靚㗎嚇。咁啊以前冇乜交通工具㗎嘛，所以日軍出巡嗰陣時，高官又騎馬㗎嘛，所以呢度就喺度住咗養咗好多匹馬㗎。但係你而家見到我哋嚟到呢度咧，佢有條鐵路將呢個地方從出邊嗰啲交通 cut，即係全部係截開咗啊嘛。係。但係以前唔係咁樣㗎，以前係出邊有一片海好靚嘅，你個海係填咗㗎，你知唔知啊？係。而家個海係填咗好多好多出去㗎。所以以前嗰啲人咪喺度係爬船仔啊，捉嗰啲蜆啊，咁啊就跟住就喺呢度啦，拍拖嘅地方嚟嘅。唔怪得啦，我睇翻啲舊相，出面係有一個好大好似停車場嘅，跟住出面就係海啦。所以李小龍咪喺嗰度同人打交咯，因為有人收陀地啊嘛，即係收陀地費先係泊車咧，要俾費用噶嘛。但係以前我哋停車場係免費噶嘛，跟住李小龍就唔服噶嘛，就即係佢帶啲朋友嚟食飯，咁嗰啲人就可能又叫佢俾錢，話幫你看住架車，咁佢就唔肯，咁就同人打交。嗰時咧曾志偉啦，佢哋成班人都喺度噶嘛，跟住仲驚啊，佢以為咧真係嗰啲黑社會嚟噶嘛，跟住就話不如打電話俾阿曾志偉個老豆啦嚟保護啊。點知啊李小龍自己上嚟，佢話呢啲人全部俾我打趴咗。哇！李小龍一個打10個啊！係啊，咁就之後咧，以後就係唔見咗嗰啲人啦。哇！係啦，所以呢度啲伙計咧，個個都即係同李小龍好好嘅。佢話：哇！你一嚟咧，佢哋咧就驚咗啦，即係以為你喺呢度睇住呢個場，變咗睇場。哇！犀利喎，灣有歷史，咁多歷史，有間總部呢度馬房係嘛？嚇咁，然後跟住又再李小龍喺度幫你打晒嗰啲收陀地。係啊！哇！真係故事好多啊！呢度真係，仲有一個咁鬼經典嘅酒店。係啊！真係，誒我哋未睇動物園啊？未。去睇動物園咯。你仲未睇另外一個博物館小提琴嗰度？小提琴博物館。即係上一次你另外一次搞生日。去睇啦！仲有小提琴博物館啊！去睇咯。你睇下呢個咩嚟嘅？呢個叫留聲機啊！阿 B 女，呢個叫留聲機，你知唔知啊？有冇見過啊？有見過。你知唔知點用㗎？見過。放咗喺度係咪有個針咁嘅嘢？係有個針嘅，個針喺呢度。呢個咁大嘅嘢係個針嚟嘅。你通佢過嚟之後，佢落去一個好大嘅圓鼓，有一粒針。呢個要搞嘅，佢上鏈係要靠人手搞嘅。嗱，呢個係好出名嘅牌子嚟㗎，隻狗仔牌。見過。係啊。呢話好犀利啊！如果冇咗即係唔會搞，聽到最後就開始。係啊！啊呢個都係擺菲林啊？定係擺咩咧？呢個箱係啊，要睇。我擺錢㗎，收銀嘅 alarm 啊，即係話如果你開咧，佢會響㗎。大家記唔記得咧？即係我喺 Facebook 咪有班好老友嘅啲 fans club 㗎嘛？嗰陣時咧，2010幾年嘅時候，我就喺呢度開過一個 party 嘅，就係呢個台啦。咁跟住就全部就喺呢一度啦。啊！而家呢度就係呢個小提琴博物館。我專門喺龍華開生日會嘅喎，開咗好多個嘅喎已經。哎呀 ，Banda， 你上嚟睇下，識唔識彈鋼琴啊？唔識喎。唉，真係。
下一個任務學鋼琴啊，Brenda。你識唔識啊？少少啦。嚇，真係㗎？我學咗7年啦，但係我彈得好差嘅，彈得好差。唔好嘈住人啊！呢度又咪彈得叻？佢係嗰啲。呢個咩嚟㗎？呢個係咪粵琴嘅咩嚟嘅咧？咩預入中樂嚟㗎嚇？呢個好似係粵琴嚟嘅呢個。啊！哇！即係成我隊。哋中樂西樂都有，古又有。你下一次喺呢度搞啲音樂會都得㗎。係啊，可以搞音樂會啊！呢度。係啊。呢度可以搞音樂會，但係我要睇下有冇識得音樂人先得。得喎，啲音都冇變喎。啊，勁喎！動物園啦，動物園啦！呢個係我最重要嘅龍華回憶啦。細路啊，細路！哇，細路你睇下，以前啊有星星啊、馬騮啊啲咁樣㗎。你有冇見過？我見過有孔雀同埋果子狸。你睇下而家仲有孔雀啊！你睇下白色嘅孔雀啊！而家馬騮好似要攞牌啊！哇！定係可以咧同馬會申請嗰啲細細隻嗰啲馬啊！係啊，細細隻嗰啲。係我哋係香港2個大型嘅動物展示牌，一個就海洋公園，一個就呢度。哦，香港2個動物展示牌，一個海洋公園，一個就呢度。係啊係啊。哇！唔講唔知喎。係咯。所以呢度其實可以養好多動物㗎。但係就要揾人照顧。要揾人照顧。係。你想有咩動物啊？我想有啲馬騮係得意嘅，跟住羊駝都得意喎。係喎，嗰隻吐口水嗰隻嘢啊！係啊，係喎，嗰隻吐口水嗰隻嘢多人嚟啊！係啊，好多小朋友會中意。要睇下點樣飼養佢。係。嗰隻因為人哋養喺屋企入邊都係咁樣啦，你何況呢度咁大地方？咁啊係，佢會唔會走出嚟啊？佢其實係話要養2隻嘅，好怕孤獨嘅。但係我見到喺中國內地好多影片咧，啲人喺屋企入邊養㗎。咁所以你呢度咁大地方，佢自己行嚟行去，點解唔得咧？係咯，哇得意啊！隻羊駝好玩啊！係啊，影相都有排影。咁而家你就係得呢個，係啊，嗰隻咩嚟㗎？都係一樣，全部都係孔雀啊！係啊，係咪有6隻孔雀啊？而家4隻。即係嗱，呢度咧本來係想做個集古村嘅，咁啊整呢啲剪頭髮啊，好多啲咁嘅嘢，但係咧。即係嗰個思想同埋嗰個行動係有少少距離，即係好似老人家過馬路咁樣咧。你咧個腦已經過咗對面馬路啦，但係你自己仲喺度咁樣行緊，但係你喺度行緊，你以為你自己跑緊，就係咁樣啦。冇錯。所以一定要揾人幫手咯。哇！呢個飛天乳鴿啊，呢個。以前彭定康都成日嚟食㗎。彭定康都嚟食㗎？係啊。朋友最中意喺呢度。彭定康最中意添啊！同埋佢好識得有啲香港人嗰啲習慣，一嚟咗之後咧，先將個西裝啦，就擺喺個凳嗰度啦，就入咗廚房，即係同個廚房師傅講聲 hi，我嚟咗啦。哇！即係意思係你識做啦。我係識做啦。Hey, you know Chris Patton used to come here to eat the pigeon. You must bring your friends. You know the new council members to come and try this. Yeah? I could, but is there another way to get here besides walking the bridge? No other way. Unless you come by helicopter or you come by parachute. 呢度就係最麻煩，就係俾嗰條鐵路界開咗，要行過嚟。即係就算你係皇帝、英女王英皇嚟，都要行嗰條樓梯過。冇錯。冇辦法喺第二啲地方入。所以彭定康嗰陣時，但係嗰啲恒達德啊。即係英國嗰個外交部咁啊就行到得嚟香港，其實就幾個鐘，咁啊唯一係食一餐飯就係龍華食，咁佢就介紹哇呢條乳鴿最好食。
喂，睇嚟你真係可以做翻你婚禮都得喎。我都咁諗啊！呢度啲地方好大啊，同埋咧，即係好多位都好有故事，好正。係啊，即係所以嗱，好似呢啲咁嘅地方，龍華真係剩翻無幾㗎啦。如果再唔珍惜嘅話，到時又話佢唔做啦，大家喊啦，咁係咪？係啊，所以咧，即係如果有嘅時候，真係嚟多啲幫襯多啲。好啦，咁啊9月13號見啦。